好好味咯醬料，好好食個牛扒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今日咧我就嚟咗珠海啦咪覓食堂咧去食嘅正餐啦。上一次如果大家有跟蹤開咧我嘅頻道咧，上一次我就係嚟咗食佢嘅麵包㗎。咁上次咧食麵包嘅時候，老闆娘都話其實佢哋有做主食咧，即係正餐啦、牛扒、pizza 做 cocktail 飲嘅。所以今次咧同朋友咧離開珠海咧，我就嚟試一試佢哋嘅正餐啦，同埋 cocktail。咁我哋嘅嘢食已經嚟齊晒啦。咁我哋有2杯 cocktail 啦，有美國牛扒啦。煙鴨胸沙律啦、烤墨魚啦、茄子披薩、巴斯克蛋糕、牛脷雞翼、炸番薯條，好多。咁我係而家要試一試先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係食呢個嘅炸牛脷啦，配呢個木薑子醬㗎，好脆，外面好脆，好食。呢個咧最出色咧係個皮佢炸得好脆啦，佢呢個木薑子醬，佢應該係有紫薑啦，好香好清新，炸到好脆，咁咧就可以咧解咗咧牛脷本身個肥膩啦。嗰啲醬料啊，即係除咗佢麵包自己做啦，佢連啲醬料都係自己去調配。油古巴好飲，呢個好飲。呢個咧佢係有一啲咧類似可樂，應該係一啲嘅汽水咧，再溝埋個酒。晚安蜜語，我覺得呢杯咧好啱咧女士飲。呢個咧入邊咧有少少咖啡酒啦，又再加埋個奶，好易入口。嗱，試咗佢2杯嘅雞尾酒啦，我覺得咧呢對雞尾酒幾有特色嘅。嗱，而家咧就試下咧佢呢一個嘅黑松露雜菌香腸手工披薩，試下先。呢個餅仔啦，好夠薄啦，同埋咧係好鬆啊。出面食嗰啲披薩食麵包咧，你食一嚿咧應該都好流會㗎，因為佢好鬆啊，個餅底做得好好。呢個黑松味咧就唔係話好濃，但係咧佢配搭埋個芝士番茄咧一齊去食咧都幾唔錯。披薩咧，如果平時你出去食黑松露嗰啲披薩咧，就有一好大陣嘅黑松露味攻埋嚟。呢個咧佢係淡淡嘅黑松露味，再配埋個芝士嗰啲咁樣啦，成件事你唔會覺得流㗎。加埋啲火箭菜啦、蘑菇啦。同埋啲雜菌咧，有一份咧甜嘅感覺，好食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呢個咧蟹子芝士味噌呢個茄子，試下先啊。個味噌醬咧，芝士味噌醬咧就係佢哋自己調配㗎。個芝士同埋個味噌醬咧鹹鹹地，唔會咧。即係如果平時你出邊食嗰啲燒烤啊，嗰啲蒜蓉燒茄子啊，或者個味會好濃蓋晒嗰個芝士味。呢一個咧味噌芝士咧自己調配㗎，個味道啱啱好。咁咧你仲可以食到咧茄子本身嘅味道。好中意佢啲醬汁咧。全部得啱啱好，你食落去呢一啲都唔流㗎。呢一個咧就係煎牛扒，試下先。唔點黑椒汁，食翻個原味，又會點先？即係嗰個食好食嘅食落去。我冇點汁食得佢好味。好好食，因為佢本身上面咧係有少少咧蒜蓉牛油啊，好好食個牛扒，好好味，好嫩。佢有少少咬口，即係佢唔係話好似肉眼嗰啲全腍，但係咧呢一個咧你咬落去咧有牛嘅香。你見佢咧係冇乜脂肪嗰啲咁樣，但係你食落去咧一啲都唔韌。好嫩，好食呢個牛扒。即係你中意野味啲，可以點佢個黑椒汁。但係咧，如果係陳師奶推薦咧，咩都唔使熱，就咁食佢原味味。因為個麵咧其實有少少蒜蓉牛油嗰啲嘅啦，已經係好好味。好啦，而家咧就試下個咧板燒原隻墨魚。個墨魚好食喎，真好食喎！佢嗰個墨魚嗰個醬汁咧，如果瀨一瀨，你係唔會冚過晒個墨魚味。你平時出面食咧，嗰啲燒汁，哇！你今日食唔到個墨魚味，而佢個墨魚係烤到咧就係啱啱好熟，入邊係嫩嘅，唔韌嘅。好食，呢個好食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煙鴨胸嘅沙律啦。咁我試下個鴨胸先。啊，好食喎，好清新。哇！我中意佢個鴨胸咧，平時咧你係香港食嗰啲鴨胸咧，個煙燻味好濃啊嘛，即係好。呢個唔係，啲沙律菜都好食。呢個咧係用沙律醋，如果成件事咧你係好清新，即係好解膩咁啊，好食。夏天食好正。好啦，呢一個咧炸物嚟嘅。就係咧金梅蜜汁地瓜條，食落去咧脆咗外邊啦，有少少咧金梅嘅味，外邊咧有少少蜜糖，甜甜酸酸，入邊咧睇下係嗰啲地瓜咧番薯啲蓉嚟啦，好好食啊！好啦，試下個炸雞翼先，咁佢有個零，試下先，唔錯呢個。我形容咧有一次我哋港式咧，以前細個啲茶記咧食嗰啲雞翼啊，呢啲咧好適合咧，有時你公司團建啊。或者自己屋企人聚餐咧，
都可以喺度 order，因為喺度咧可以自取啦，或者如果同呢一度近嘅話咧，佢哋都可以送貨嘅。我覺得咧，而家喺度食咧，暑假咧小朋友聚餐咧，呢啲咧好好，咩都唔使理。好啦，咁咧之前咧老闆娘咧就介紹過我食呢度嘅巴斯克蛋糕嘅。咁上次就食咗麵包啦，而家咧我就試下巴斯克蛋糕先。你呢個巴斯一定好好味，因為入邊好流心啊。流心係好軟，同埋咧嗱，如果係芝士控嘅話，一定好中意。呢個係好重嗰個芝士味，好邪惡但係好滿足。我覺得出邊有啲巴斯係會鞋或者硬身啲，佢呢個咧係做到好滑。咁今次咧就係陳師奶第二次嚟食喺呢度食嘢啦。咁其實就基本上我第二次嚟都係 keep 住佢哋個水準嘅，而老闆娘嘅堅持佢個味道用料係退步嘅。咁我上次就係食麵包啦，咁今次就食翻佢嘅正即係主食正餐啦。其實全部嘢都係水準之上嘅。咁但係如果要我揀一個我最有印象嘅咧，就會係個牛扒啦。原隻墨魚啦，同埋個 pizza 嘅，因為個 pizza 個底係真係十分之好。出邊你好多地方都有得食同類型嘅嘢，但係你嗰個製作個方式啦、時間啦、用料啦，絕對係比大部分嘅好。如果大家係麵包控要嚟啦，咁如果你話我唔係麵包控咁點算？你呢度食扒咯，巴斯克蛋糕甜品啦，再唔係咧就過嚟朋友聚會、閨蜜啊、情侶啊嚟呢度飲翻杯 cocktail。食翻個扒，食件 cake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。咁我今日就介紹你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。拜拜。